最尾嘅一日呢，即係10號，我選擇咗呢去糧船灣。原來呢，所有嘅儀式都係喺2日之前呢已經全部完成啦。10號係糧船灣天后誕嘅最尾一日，晚上呢只會有大戲可以睇，同其他地區嘅天后誕一樣，都係用竹棚搭間屋出嚟嘅。周圍影相呢已經影完，大戲呢又未開始，又冇船出西貢，咁可以做啲咩呢？咁嗰度嘅村民好好啊，準備咗嘢食俾大家享用。老火湯好飲啊，3碟嘅齋菜咧都好好食啊，最好食咧就係冬菇枝竹炆豆卜啊。但係咧最好食咧都係聞到都覺得香嘅呢一嚿板蘭糕啊。紅布一開，大戲咧7點半準時正式開鑼啦，會做到11點幾㗎。呢度咧就係大戲少少嘅一部分，大家欣賞下。我想講咧，我自己就非常之少去睇大戲嘅。咁之前咧有位婆婆同我講，台上咧扮婆婆嗰位好搞笑㗎，佢一出場咧唔會有悶場㗎。的確咧，佢嘅表演嘅方式咧真係好搞笑啊！叫人入屋拜神啊嘛，開你啊嘛，開我你啊，拜我使鬼你拜啊！我吉時噏錯唔得咩？入廟拜神你入屋叫人啊，入到嚟招呼都唔打，就掹手掹腳咁樣，男女有別啊，冇啲規矩咁樣，你真係豈有此理益啊！你做乜好取唔取？取隻胭脂麻啫！傍晚4點幾坐船入糧船灣嘅時候呢，都係小貓3幾隻啊！估唔到呢，大戲將近開始就勁多人坐船入去啊！真係多人咗好多啊！10號最尾嘅一日呢，大戲就做到11點幾，我就冇留到咁夜啦。連續幾日糧船灣天后誕呢，咁就完咗啦。坐船走嘅時候呢，遠遠咁望翻個竹棚，又着晒燈，好靚啊！